明明啊，我同學問你啊，幾時上載教會嗰個西文信條個內容喎？係啊，好快脆啦，但係而家在翻譯中啊。你咪一早翻譯咗教咗㗎啦咩？係啊，我再修改嘛，遲啲就會㗎啦。而家咪今日上載咗以弗所書1章23節三種語言嗰個讀經嘅，你記唔記得啊？記得。所以我同學先問你啫嘛。係啊，咁你到嚟聽啊，我背啫喎。基督錯咗，對唔住。以弗所書1章23節，教會是基督的身體，是那充滿萬有者所充滿的。係啊，記得收睇跟住落嚟相關嘅影片短片啊，會有 Williamson 嗰個三種語言嗰個詳盡版啦，同埋 Johnson 嘅簡易版，再跟住有經文選讀同埋溫習題目啊。好啦，我記得㗎啦。好，願榮耀頌讚歸於真神。